絕世好 body， 由堅守美容專業25年嘅 Bio Architect 特約播出。主持陳慧儀 Polly。上個禮拜咧，我哋講減肚腩咧，係收到好多嘅迴響翻嚟㗎。無論電話又好啦，我哋亦都收到啲 fax 啦，咁啊，但係嚟問啦，關於減肚腩嘅問題嘅。嗱，電話號碼就1872881。今晚咧，其實我哋主題咧就主要就講翻，因為上個禮拜講肚腩啊，咁有啲朋友咧，譬如女士嘅話咧，就會覺得啊，肚臍下邊可能就脹啲小腹啊，咁嗰啲嘢真係叫肚腩。但係男士佢即係而家聽到佢一定會岌頭㗎咋，男士個肚腩係高啲嘅，即係去到個胃嗰位好多時實骨骨㗎。咁今個禮拜咧，其實咧肚腩胃腩都講，咁不過咧就話專注咧就講翻上個禮拜講肚腩，今個禮拜講下胃腩啦。咁係用咩方法去Polly 咧就即係幫即係呢啲即係客人啦嚇，去減到呢個胃腩啦，同埋咧最新嘅科技方面啊，係啲咩嘅科技？上個禮拜同我哋講過啲㗎啦，咁就係話用穴位啦，係去做一個嘅即係減肥啦。咁嗱，如果大家好想試下呢個療程嘅話呢，今個禮拜仍然都係送呢個療程出嚟嘅。電話號碼就係1872881，1872881。只要你打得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呢，你就可以得到一個減肚腩又好，減胃腩又好啊！睇下你嘅需要係咩，但係送一個咁嘅療程俾你啦，係一個減肥嘅療程啊！電話號碼1872881，大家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啦！只要節目時間之內打得通電話入嚟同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你就可以得到個免費嘅療程噶啦嚇！好啦，咁啊上個禮拜講肚腩。胃腩咧就係大家就知道啦，胃個位置啦，肚臍對上啦，啱，同埋即係兩個胸骨嘅中間。係啦，你唔好以為嗰度個位好細嘅，脹起上嚟咧好核突嘅。其實即係咧，男人食好多時咧就會係食飽摸下個肚，哎呀好舒服啊，係咪好飽啊？就係呢啲感覺咧，令到你咧嗰啲肚啊、胃嗰啲腩咧就走晒出嚟㗎啦。咁上個禮拜其實我都喺度同你分享過啦，我就話我喺電視台啦，有個 cameraman 哥哥啦，咁佢咧就話佢唔係好肥㗎喎，咁但係咧醫生就話佢要超重啦，要減肥啦。佢又好犀利喎，佢又的起心肝減。咁一個月之內咧，佢減咗成10幾磅，佢話俾我聽。咁佢仲要中間有段時間去咗旅行添嚇，咁我哇咁開心嘅情況底下，梗係肥翻啦。咁佢話佢冇喎，一路都係 keep 住咧，就係即係佢唔係勁瘦得好交關，但係咧個肚腩、胃腩縮晒。咁我就問佢用咩方法，佢話佢冇節食，唔摸得啊，男人唔摸得㗎，即係手軟腳軟。但係佢用咗個方法就係食就照食，但係食7成飽，真係呢個月以嚟咧冇一個飽肚嘅感覺，即係唔會飽到 bird 嗰下咁樣啦嚇。咁咧就7成，咁就即係因為佢係做 cameraman 啦，咁啊唔可以成日走咗出去食嘢㗎啦。佢就隨身帶住一啲嘅即係健康嘅一啲嘅小食餅乾，係啦，纖維餅乾嗰啲咁樣啦。咁就真係餓起上嚟咧，就食一塊咁樣。咁食一塊唔會飽噶嘛。係啊。咁但係佢就話佢唔係餓住嚟減咯，咁佢係有食嘢嘅咯。咁但係咧，真係咧，只要咧嗰個食量一減咗咧，咁佢用一個月時間就係可以減到咁。但係最緊要咧就係佢健康啦，係咪？咁同埋阿 Polly 成日教我哋，千祈唔好餓住嚟減肥，係冇用嘅，最後反彈得好快㗎。會㗎。係啊，咁嗱 Polly 啊，咁胃腩方面啦，嗱脹咗出嚟㗎啦，已經係。咁啊，嗰個胃嗰個位，究竟係咪我哋食大咗咧？嗱，一方面係會嘅，因為我哋個胃咧其實都係一啲肌肉嚟㗎嘛。咁佢如果你係慣常咁樣，永遠都係令到佢脹卜卜嘅時間。當你就算你哎呀我係餓住啦嗰啲咁樣，可能你個胃裏邊咧嗰個即係食物啊就唔係有喺度，但係問題咧就係因為你嗰個胃部嘅肌肉已經係鬆弛咗啊，咁所以咧你嗰個胃嗰個胃腩嗰個位置咧係一樣係會脹起上嚟嘅。胃腩係好難減嘅，因為咧運動好難減呢個位嘅。你點樣減呢個即係胸骨中間嗰度位啫？係咪？係啊。咁我想問啦，而家最新嘅科技係喺穴位方面啦嚇，咁啊都係用翻一個穴位治療啦。係。咁但係個穴位同上個禮拜講嘅肚腩嘅穴位有冇唔同㗎？唔同嘅，因為咧我哋如果我哋係要針對我哋個胃腩嘅時間咧，首先我哋咧要幫助我哋日常咧，可能我哋
食嘢咧，我哋唔希望我哋啲食物咧停留喺我哋個胃部太耐啊。因為如果你停留得太耐嘅話咧，就算你係有正常嗰個排便啦，咁但係咧原來我哋食物咧停留喺我哋個胃部即係有一段長嘅時間咧，你嘅食物裏邊咧就會產生即係會發酵啊，咁樣咧就出現咗一種氣。呢個酵氣啦，咁就算你嗰啲食物消化咗啦，嗰種氣體咧其實都係排唔到出嚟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咧首先就要必須要第一，我哋即係食嘢就學你話齋，我哋唔好食到係過飽，我哋可能係食70飽咁樣。大家咧好多朋友聽到過飽，冇啊，我冇過飽，我啱啱飽啫嘛。但係原來係我哋唔應該係啱啱飽嘅，我哋應該係70飽嘅，即係仲有少少感覺，仲可以食多少少嘢，但係我唔食，我停咗落嚟咁樣。咁樣之餘咧，我哋咧亦都係要即係令到我哋個胃嗰個即係我哋嗰個胃嘅分泌啊嘅消化嗰個能力咧係要即係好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係針對我哋個胃部嗰個穴位嚟講咧，我哋就係我哋個肚臍對上去嗰度就係3寸咯。咁3寸咧就係我哋個中脘穴。咁當我哋咧係即係自己啦，唔需要話一定要揾我哋嘅，你摸啱咗嗰個位置就得㗎啦。肚臍係度上去3寸喺正中間係咪？應該係4寸。4寸喺正係咪喺正中間位啊？即係肚臍對上啦。係啦。咁就大家拉條線啦嚇。咁啊4寸。係。咁然後咧你就自己咧就係用你自己啲手指啦，就可能我哋啲朋友咧唔係咁準確嘅時間，咁我哋唔需要用1隻手指，我哋用晒我哋4隻或者3隻手指咁樣同樣咁樣係按壓按落去嗰度。咁按嘅時間你就唔需要大力，唔需要。千祈唔好咁大力。我哋咧最好個按摩嗰個力度咧，就係要由輕至重，然後再由重，然後慢慢放力。即係其實係刺激佢嘅啫，係啦，唔需要篤佢嘅，唔好揮佢啊，千祈唔好整傷自己。咁樣嘅時間咧，原來咧呢一個咁樣嘅刺激穴位嘅刺激咧，佢係可以令到我哋個胃部嗰個胃酸啊，同埋我哋個分泌液咧，係會幫助到我哋個胃部係好快脆咁樣係消化咗我哋啲食物嘅。咁但係咧脂肪啦，而家講到嚇，佢裏邊係自己消化啲食物，遲早會消化㗎啦嚇。咁但係我哋脂肪我哋點樣搞掂佢？點可以消滅咗我哋啲脂肪咧？嗱胃腩咧好多時咧，大家都知道係裏邊係有一嚿嘢咁樣啦嚇。咁但係外邊其實都有啲，其實肚腩胃腩係黐埋一齊嘅。嗰紮脂肪咧係最難搞嘅。咁嗱當然啦，我哋知道咧喺食嘢方面係影響得最大嘅嚇。咁大家可能會發覺就係話。喂，我唔係食好多嘢嘅啫噃，我食算少㗎啦。隔離嗰個即係哇，我啲朋友食2-3碗飯，我食1碗飯嘅啫喎，咁樣。即係好似我咁咯。係啊，咁但係咧個問題就出嚟啦。除咗飯，你仲食咩嘢先？同埋咧，原來食物裏邊咧濃唔濃味咧都影響到好大嘅喎。會㗎，因為咧如果你食得太濃嘅味道咧，咁你自己身體裏邊咧就自不然咧係好容易第一就會令到你個膽固醇會高，即係好多朋友都試過咁。或者佢啲血壓都會高嘅喎，咁即係好唔明白啊！我咁瘦又唔係肥，但係點解我會血壓會高啊？我爆一個嘅金融界嘅死人俾你知，我唔開名啊！我應承咗你唔講㗎。即係我哋有位嘅朋友咧，就喺呢行裏邊咧，就係出晒名做運動，好 fit 嘅，日日都做幾個鐘頭運動㗎啦。係好多一講出嚟個個都知係邊個。佢一日坐喺度同我講咧，佢話：喂，我好唔開心嚇，做咩？跟住佢。我咁健康係咪？我居然血壓高啊！跟住我嚇唔係話你日日咁樣做運動法，咁都血壓高？跟住後尾佢就講翻佢，我懷疑我係食少嘢，即係佢係食少嘢嘅，食嘢食得少，係啦，食得少嘅，做運動亦都係狂做嘅。咁即係以佢咁嘅年紀，其實係 keep 到好 fit 嘅啦，已經係。不過咧。佢就食嘢比較濃喎，就係頭先就應驗咗你嗰句啦。係啊，即係睇個身形其實睇唔出你嘅膽固醇同埋血壓嘅，所以大家即係耐唔中都要自己 check 下咯。係咪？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即係食嘢方面咧，盡量係清淡啦。咁甚至乎譬如好似係如果穴位嗰個做嗰個刺激咧，咁我哋就係用翻正話啦，肚臍對上就係6寸，6寸再去按係啦，自己去做下一個按摩，咁樣由個肚臍對上去6寸，6寸嘅側邊再度開2寸，即係兩邊都得㗎，係咪？係左右兩邊都要。左右兩邊嗱，肚臍對上咧就6寸，拉條直線就度咗係6寸， 6寸。
係咪啊？頭先唔係4寸咩？4寸咧就係我哋刺激個胃部嘅係，然後而家我哋要針對嗰個脂肪嘅話咧，我哋就要肚臍對上6寸。呢次就6寸啊，拉條直線，再上高少少6寸，肚臍對上6 6寸都已經係差唔多係胸骨嗰啲位雞胸位啊，所謂係啦。咁如果拉左右兩寸，就真係嗰個胸個尖位㗎啦。係啦係啦，係咁樣，然後咧我哋同樣咧都係用按摩嗰個按壓嗰個原理咁樣去做啦。咁其實呢一個穴位咧就叫不容穴。係咩叫不容穴？係不容許我哋有脂肪嗰個積存啊。嚇，即係佢係唔會有定係？佢係可以不即係唔容許你有。哦，撳咗佢就可以冇。係啦，咁但係當然你唔好話按1-2次就走嚟同我算賬喎。即係你如果我哋自己本身係即係有時間啦，咁樣其實得閒睇下電視嗰陣時咪按下咯，自己坐喺梳化又按下，攤喺度嗰陣時又按下咯，係咪？係啦，咁唔使錢嘅係。咁樣就係最好，亦都唔需要嘥你時間話要去即係任何地方嗰度去揾人去做，因為你只要你自己咧肯即係持之以恆啦，咁樣即係自己又千祈唔好大力。輕輕咁樣就係即係，但係呢啲係要講恒心嘅，會係咪？同埋咧就係話始終咧，呢個係一個刺激，就係就唔係就實得嘅，即係唔係一定你哇我按咗2個禮拜啦，仲未得嘅咁樣，呢個真係要有恒心去做啦。咁同埋咧就自己得閒就做下，得閒就做下啦。有冇話？即係食飽飯前定飯後做定點樣㗎？其實咧就當然唔好食飽飯咁樣就即刻做啦。任何嘢都係唔好，我哋食飽飯之後，我哋都要俾我哋啲腸胃啊去做下即係一個即係消化嘅。咁我哋最好咧就係話即係譬如飯後之後，咁你唔得閒落去行街咯。即係我哋好多時候自己按下啦。係啦，自己就係即係對住個電腦單手咪按咯，係咪？係啦，咁樣去做。電話號碼187288111881咁嗱，如果發覺自己按咧都覺得個效果冇咁快啦。咁想揾阿 Polly 幫下手嘅，咁嗱頭先佢講咗呢個咧就係最新嘅一個嘅即係減肥嘅療程啦，咁係用一個穴位嘅方法咧去幫大家做嘅。咁阿 Polly 咧就係送到會送呢個療程出嚟俾大家嘅，只要你打通電話入嚟18728811啦，同阿 Polly 傾到偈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療程啦。電話號碼18728811，休息一陣先啦。BioArchitect 逆轉30，利用 PFE 能量導向因子啟動肌膚底層，吸收能量。美肌還原科技一次過成就真正嘅機靈逆轉，唯有意大利 BioArchitect。查詢熱線3101502731015027。高樂士提提你，人人洗手。博士，你喺度整緊啲咩啊？我喺度研究緊一粒仙丹啊！只要你食咗佢，咁就會冇晒啲病菌噶啦。幾好喎！咁幾時會有噶？俾啲時間我啊。咁我而家可以點啊？自己洗多啲手咯。食嘢之前或者處理食物，例如煮餸之前，記得洗手啊！大人洗手，細路洗手，人人洗手，病菌會走。雷霆881，人人洗手。流感季節點為家人作最強保護？用高樂士漂白水同高樂士消毒濕紙巾，有效殺菌99.9%，細菌拜拜。纖體的前言後語。好啦，我哋電話號碼1872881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嘅。咁嗱，阿 Polly 咧就頭先講過噶啦，就係一個嘅即係嶄新嘅一個歐洲美容技術啦。咁就幫大家做一個嘅減肥。上個禮拜咧就講減肚腩啦，咁亦都有講過一啲嘅穴位啦，點樣去刺激一啲穴位。嗱，你刺激嘅原理咧就頭先佢講咧就係話有幾個穴位，咁我哋可以自己屋企按壓係輕輕咁樣嚇。咁但係咧如果用儀器方面咧，就叫深層啲去刺激呢啲穴位噶咯喎。會嘅，咁最緊要嗰樣嘢就係我係要減肥啫，但我唔要痛啊嘛嚇。咁大家好想知道咧，做緊療程嘅感覺係點樣樣嘅？嗱，其實咧佢痛嘅感覺咧係一啲都冇，反而咧好多朋友咧佢哋即係享用緊呢個療程嘅時間咧，佢會覺得好舒服。同埋咧，即係譬如好似話有啲朋友咧好得意㗎，佢可能咧每一日朝頭早起身嘅時間咧，佢個肚咧都係好鬆嘅，同埋咧係唔會脹起嘅。但係當佢飲一杯水落去咧，個肚咧就無端端咁樣就會脹起。
咁其實呢啲朋友咧就係、佢肚裏邊咧，其實就唔係話有好多嗰啲即係嗰啲渣滓喺度，可能咧就係、好似我正話咁，佢哋個消化系統唔係咁好啊。係。咁所以呢啲食物咧長時間咁停留咗喺佢啲腸啊胃裏邊，咁啊形成咗一種酵氣，咁啊令到咧個肚裏面咧係好多氣啊，咁樣即係一飲杯水咧就直情成個肚咧就鼓起咗噶啦。咁所以呢一啲朋友咧，佢即係做完呢個療程之後咧，咁佢哋咧話翻俾我哋聽咧，好容易就會放屁。即係會將身體裏面嗰啲，即係腸裏面嗰啲氣咧，咁佢就唔會，佢就唔會話即係持續好即係全日嗰啲咁。做完咗之後嗰下就好容易放翻啲氣出嚟。係啦，咁樣。咁啊，其實好嘅喎，因為其實好似個波咁嘅啫嘛，係啊，氣球咁啊，放咗啲氣出嚟，可能咧就會個腰圍係收咗可能。係。咁嗱夏天就到啦，咁我想問一問啊，就係話對一啲朋友可能即係，因為我亦都收到個 fax 咧，係有位的士司機。哥哥咁佢就話咧，每日都要坐好多個鐘頭啦，咁你揸的士實要坐喺度噶啦，咁啊導致到咧大肚腩，腰圍又大，咁腰圍有成40寸啊！咁嗱，對於啲嘅40寸腰圍嘅朋友嚟睇翻啦，尤其是男人啊，你成日都話咧，男人嗰個腰咧係比較容易減噶嘛。係啊。咁啊，做呢啲療程係要即係要做幾耐先至？即係嗱，見效你成日都話俾我聽，你做一次你自己又會見效啦。但即係要減40寸，我哋減翻你即係當減5寸啦，係咪？係。咁啊，當去翻35啊，你覺得要幾耐到啦？嗱，首先我哋要知道咧，我哋呢個即係聽眾啦，佢自己本身因為佢係揸的士㗎，咁佢長時期咧都喺即係坐喺度啊。咁其實佢坐得多嘅時間咧，其實對佢自己嗰個即係嗰個肌肉嗰個鬆弛嗰個程度咧，都會有好大嗰個影響嘅。咁所以咧，就算即係譬如我哋去幫佢去做一個進行一啲療程都好啦，其實我都建議佢自己喺架車嗰度，咁其實咧係可以做一個肚部嗰個運動。點樣做啊？咁樣咧其實咧就好簡單。我哋平時我哋企喺度搭車啊、等車啊，或者係行緊路，我哋都可以做。就係咧將我哋咧就係即係你一定要挺直條腰啦，咁然後咧你係收腹啊，係即係縮起啊。即係縮起嘅時間，你會感覺到咧，你自己嗰個胃同埋個肚咧係都會係收縮嘅。但係你收縮嘅時間，你要記住，你要連嗰個肛門都要提肛。咁樣你係將你整個人嗰個身體裏面嘅中氣咧，就係提起咗嘅時間咧，你會發現到咧你自己係慣常咁樣每一日你即係尤其是我哋呢個聽眾啦，佢根本你叫佢落車去做運動啊，根本即係講嚟都係俾佢鬧㗎啦。咁如果佢揸緊車嘅時間，佢都可以做呢個動作，只要佢習慣咗，佢就唔會分神㗎啦。係初嗰陣時真係會分神，你頭先咁樣講，我真係即刻試下想即係做啦。咁我發覺我都分分地神嘅，即係即係。所以佢自己係可以，佢自己係可以喺初期咧未習慣嘅時間，佢可以自己做下先。咁你做慣咗之後咧，咁你自己自不然咧，你就隨時隨地都做到啦。係啦，你就算咧有時喺街嗰度等車啊，或者係同朋友傾偈啊，咁你都好自然咁樣係可以做到呢個運動嘅。咁亦都係咧配合翻咧頭先我哋所講啦嚇，真係咧嗱尤其是的士朋友或者係未必係的士司機嘅，即係話可能係一啲即係其他司機朋友啦，佢哋長時間要喺架車度，咁好珍惜佢哋嘅食飯時間。食飯時間咧，佢哋會食到好飽，因為就係得下餐幾時有，因為唔知下餐幾時有，即係佢哋可能亦都係唔會準時食飯嘅，或者好晏遲咗食飯。咁嗱頭先我都講過一個問題啦，食嘢咧就對肚腩胃腩咧個影響係好大嘅。咁所以咧就試下啦，真係嘗試啦，即係盡量啦。我知道好難嘅，叫你哋真係唔好食咁飽。咁但係真係試下食70飽。咁嗱隨身啊，你放喺的士啊或者司機嘅話咧，就係貨車司機又好咁。放少少即係一啲嘅纖維餅乾喺側邊啦，咁嗱食纖維餅乾要一定飲多啲水嘅，要話係真係會好論盡啊，仲要咁啊，所以一啲嘅或者健康嘅餅乾啦，咁坊間好多噶啦已經係，咁記住啦，要睇一睇咧就唔好咁多糖嗰啲啊，我發覺有啲健康餅乾係揾揾地笨嘅，鬼死咁甜嘅，咁啊試下就係餓嘅話食一塊或者食半塊咁樣，要頂住咗個肚餓，咁因為你已經食咗飯咧，你嗰肚餓唔會餓到哇，即係暈咁滯嗰啲嘅，你唔好捱肚餓，真係唔好捱肚餓。咁一餓嘅就有啲嘢塞落個口度嚇，咁叫做少食多餐。
其實好有幫助㗎，係你會好快脆見效，因為你唔慣，即係以往唔係咁樣嘅生活模式啦。你即刻改變咗食飯或者食嘢嗰個模式嘅話咧，你可能就係1個禮拜到你就會已經見效。你可能發覺肚腩係縮咗係1寸2寸咁樣。即係我覺得對於呢班司機朋友咁當然啦，就係希望就係用一個最方便快捷嘅方法幫到你係減輕咗你嗰個肚腩嘅負荷啦，因為始終有個肚腩喺度都係唔健康嘅。嗱，電話號碼18728811，18728811。如果你係而家都係揸緊車嘅，你想揾阿 Polly 幫手都得㗎，停埋一邊啦嚇，打個電話入嚟，電話號碼18728811。咁啊，只要你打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就可以送一個免費嘅減肚腩或者減胃腩嘅療程俾你㗎嚇。咁歡迎即刻打電話入嚟啦。頭先提過啦。食嘢影響好大，有啲朋友呢，就係連水都唔敢飲。我真係識有啲朋友啦，夏天到啦，佢連水都唔敢飲，因為要盡快咁樣呢，就係去減肥。嗱，呢樣嘢其實好唔健康。梗係啦，因為其實水呢對我哋身體嚟講呢係有好多即係嗰個即係影響嘅，尤其是我哋身體裏邊，唔係話你唔飲水，我唔頸渴我咪唔飲咯。其實唔係㗎，當我哋身體裏邊嘅器官呢冇咗水分嗰個滋潤呢，其實呢係會負荷好大嘅。但係呢，嗱，你做親喺你度做親所有嘅療程啦，我成日都好似灌水咁樣噶嘛。做之前呢，就第一杯好大杯，哇，杯數係好大杯，飲啦，盡飲啦。做療程嘅中間你又整一杯入嚟嘅，你哋咁啊，哇，仲飲嘔咁滯咯喎，飲啦，盡量飲啦。呢個作用係乜嘢咧？其實咧係幫助我哋咧容易啲咁樣係即係因為嗱喺做療程嘅時間，我哋好多時候會幫啲朋友咧係溶解一啲脂肪啊。但係你啲脂肪溶解咗之後，你能唔能夠排泄出嚟身體以外咧？其實就最影響到個效果。咁如果我哋係能夠將你身體裏面嗰啲毒素或者係即係溶解咗嗰啲，即係將一啲脂肪係佢嗰個體積係縮細咗，咁佢會跟住我哋嘅血管嗰度排出嚟噶嘛。咁如果我哋有足夠嘅水分咧，其實佢會跟住我哋個即係小便啦，或者係我哋個排汗啦嗰啲咁樣，係可以將呢啲咁嘅毒素係排走咗出嚟嘅。唔怪之得啦。咁即係話，如果大家喺撳按壓頭先所講嘅穴位之前咧，其實有可能嘅話咧，都飲啲水喎。飲少少，因為如果你係做按壓呢一個，即係因為你係始終你係做一種壓落去嘅時間，尤其是係胃添，咁啊驚有啲朋友佢唔識得嘅力啊，可能咧會大力咗會嘔啊，咁所以咧就係咁大力嘅，再講多次嚇。所以咧，如果係你哋自己喺屋企做嘅話，只係飲少少就夠啦。咁但係做完咗呢一個按摩之後咧，就最好飲多啲水。好啦，咁嗱，節目時間係差唔多啦。咁我相信咧有好多朋友咧想揾阿 Polly 幫手噶啦。咁如果大家節目完咗之後想繼續想揾阿 Polly 傾下偈，或者有問題想問佢咧，歡迎而家可以打電話入嚟18728811嘅。只要你咧打一通電話入嚟，阿 Polly 咧就講咗啦。咁喺個節目完咗之後，盡量聽晒大家嘅電話先離開啦。如果唔得嘅，咁啊，聽日都可以繼續揾 Polly 嘅喎。電話號碼31015027或者傳真過嚟23380021都得嘅。記住啦，電話號碼31015027嘅嚇。咁啊，而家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1。好啦，時間差唔多啦喎，下個禮拜再傾過啊。拜拜，拜拜。絕世好 body 由堅守美容專業25年嘅 Bio Architect 特約播出。